愛上了看見你如何不懂謙卑，去講心中理想不會俗氣，猶如看得見晨曦，才能歡天喜地抱着你。我說過如何一起高飛，這天只想帶走還是你，情感有若行李，仍然沉重待我整理。不管有沒有機，給我體貼入微，但你手如明日便要遠離，願你可以留下共我曾愉快的憶記。當世事再沒完美，可願在歲月如歌中找你。我表哥起身啦，遲到啦！喂，早晨啊！醒咗又唔應人。月姐，我知你諗咩嘅，不過唔係。我只不過上嚟咧借啲嘢啫嘛嚇。喂，唔該晒。唔使。拜拜。誒，嗰啲咩嚟㗎？佢，呀，真係大懵佢，又話借膠水黐個鞋底喎。嚇！攞得個膠水又唔記得攞對鞋，咪啦，等我攞翻去俾佢先嚇。Ruby 姐食唔食嘢啊？有多士有咖啡喎。我飲杯咖啡得㗎啦。哦。上房攞啲嘢先啊！快啲啦！喂，想點啊你？冇啊，真係冇事。話你聽下，咩都唔准講啊，咩人都唔准講啊！我知，但係我哋冇，你跟住我講，冇，咩都冇發生過。講啦！冇，咩事都冇發生過。心裏面講一千次。唔係 Ruby， 我 shut up。講翻工啊，睇先。喂，你兩個究竟點嘅啫？講少少嚟聽下啦，嚟啦！好煩啦，係呀，收聲啦！你好啊，你莫善波，由細到大都未試過咁樣對我㗎，好衰㗎你！哎呀，咁呢個公司嚟㗎嘛？睬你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喂，有咩睇啊？你睇下邊個嚟嘅？百變雙面人，呢個係 Leslie 扮緊人嘅。靚過真女人喎！即直情俾佢呃咗。哇！上一次佢扮細路，今次扮女人啊，真係犀利啊！喂，我哋一於去捧佢場，幾時做啊？有冇寫啊？喂 ，Leslie！哇，做咩？你好似好攰咁嘅，做咩啊？排戲排得辛苦得滯啊？就快遲演啦，仲得做。唉，到時我哋出錢又出力咯，捧你多啲場咁啊，包冇衰啦！多謝先啦。不過咧，呢排我真係諗唔到做啲咩戲好喎。扮女人啦！你睇你幾靚。又係女人唔掂喎嗱，百變雙面人，日頭行正碌，夜晚狂野碌，啊！嚇死人啦！陳推啊，呢個 office 嚟㗎，唔該你檢點啲啊。仲有開完會之後，去我房。唔好意思啊，遲咗。嚟，黑錯佢啊！阿 Ruby 啊，上一間咧出現咗啲問題啊。嗱，你聽下。唔好錯啦，你講最後嗰一句。原本我想講，不過吞咗，依家你冚咗佢啦。冇嘢嘅，最多我坐翻你啦。
冇嘢嘅，嚟坐低。估唔到你份人都幾冇品㗎喎。唔係啊，我真係冇講過，我連蘇瑤都冇講過啊！哼，我唔要聽埋啲咁無聊嘢。你信我 ，Ruby。信你？我話你聽啊，就算你講俾其他人聽，都唔會有人信啊，因為我同你個 level 差太遠啦。咁你唔信我都冇辦法嘅。我講俾你聽啊，最後一次啊，我同你冇發生過任何嘢啊。如果我再聽到啲閒言閒語嘅話咧，我就要你永遠喺我面前消失 ，OK？ 出嚟啊！啊！做乜要飲酒？喂，有啲航班資料要 update 啊，搞咗佢。你得唔得啊？哇，得，哇！你做咩啊，阿 Les？不過毒癮起咁，你頂唔順，因為我幫你入咁啲啦。冇啊，你頭先先食完碗貓麵，你唞下啦，我搞得掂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先生，你個篋真係唔可以寄倉咧。呢啲係你啲問題，點解我個篋唔可以寄倉啊？或者我再解釋一下啦，你個篋唔係有問題，不過如果佢咁樣去存倉咧，我驚會爆開。我話佢唔會包就唔會包㗎啦。呢位先生，我哋唔係咁嘅意思啊，因為我哋係好想保障到你嘅利益。如果飛行途中你個篋真係裂開咗，啲嘢漏晒出嚟，咁你到達目的地嘅時間唔可能即時攞到你行李，又會延遲你去你目的地嘅時間，同埋某程度上對你會有一定嘅損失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你換個篋咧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嗰邊冇幾遠咧，有間鋪頭係賣篋㗎。我都話唔換啦，我冇錢啦。你望咩啊？我係窮，呢啲係咪歧視窮人啊？定係種族歧視啊？係咪窮人唔可以嘅行李啊？我哋唔係咁嘅意思，我哋絕對冇咁嘅意思。聽啊，等我一陣啊。Sam，俾佢用啊！先生，你唔介意可唔可以將部分你嘅物件擺過嚟呢個袋，或者可唔可以真係成個擺到落去？你俾我就要㗎啦。咁啦，我賣俾你10蚊啦。10蚊都好啊，10蚊俾你。個袋又平又靚喎。仲好襟用添㗎。OK，唔該晒，你。OK，得。先生唔好意思，阻咗你咁多寶貴時間，希望你下次繼續承擔我哋 Short Air。拜拜。拜拜。點解你會紅白藍嘅？本來諗住留俾波比哥嘅。要翻下咩？俾佢執包袱啊！唔係嘛，佢得罪咗 Ruby 啊！遲啲發俾你聽啦，我做嘢啦。唔該晒，代表我哋部門唔該你，因為如果唔係你，我哋會接多一封投訴信，班機可能有5點影響好多人。咁你請我餐飯咯。好啊，幾時啊？而家好冇？做嘢啦。點啊？揾到啲公公婆婆未啊？啱啱 Peggy call 翻嚟，仲未揾到。出 PA 未啊？出晒。Winnie，成個 A 山揾晒都唔見佢哋啊！而家夠晒鬆噶咯喎，該做嘅嘢我哋都做晒啦。斬客啦！知道。你們實在太過分了嘛！剛才我在餐廳看到那個 monitor 已經和他對好了3集的時間，原來你們的資料全是錯的。你看我的團員現在全部上不了機啊！你叫我應該怎麼辦？請先冷靜一下，如果資料真的出錯的話，我們應該會有廣播更正的。你沒有聽到嗎？哦，就算我聽不到，那又怎麼樣？現在是你們的錯嗎？哎，我不理你，快給我安排一下，這是你們問題。對不起，請等等啊！快點啊！Colin 狂追身上，大件事啊！咩事啊？屋企有事走咗啊！Ruby 姐。收聲，我有嘢要講。邊個負責 flight information 㗎？Ruby 姐，其實咧嗰啲 information 坐一段時間，我已經咁咪即係你錯啦。其實啲客好快知。你知唔知有客 complain Solar 嗰邊要我嚟交代？咁你覺得我應該點做？ Sorry。
你一個人犯錯，你幾多人要同你一齊孭呢隻鑊啊？我知道。知，我翻嚟先同你算賬。你搞咩啫？誒，呢啲咁嘅輕型嘢，我一個人孭晒咪得咯。喂，快啲去做嘢啦！陳先生，耽誤了你們，真的對不起啊！現在我們的同事已經安排了他們坐下一班飛機回台灣了。那又怎麼樣啊？時間始終是不夠嗎？那真的不好意思。呢位 Henry，另外領隊陳先生，你好，這是我的名片，真不好意思。我不是要找麻煩的。這是我們在情緒上出了一些問題，對不起。黃善波，入我房。話我聽，如果你係我嘅話，你會點啊？畫翻你個 report， 調你去第二個 department， 定係點啊？我今次真係幫唔到你。開偉哥唔係諗住咁大隻死貓都啃咗佢啊嘛？講義氣啊，都冇人揾份工嚟教飛噶嘛。開偉哥份人係咁噶啦，估唔到啲紅白藍真係用得着。執成點啊？如果想今晚走嘅話，我都好歡迎嘅喎。Ruby 姐啊，你仲唔想同佢求情啊？我唔知道咧，你同開偉哥之間發生咗啲咩事。你唔知？我真係唔知㗎。不如你話俾我知啊。冇，咩事都冇發生過。OK，咁我唔理你之間發生咗啲咩事啦。我都話冇事發生過。嗱，Ruby 姐，我知你份人咧好公道嘅，你唔會將啲私人恩怨加埋落呢件事度啩？你講咩事先？今日嗰件事咯，其實 Paul 表哥咧係幫 Leslie 頂㗎，因為最近 Leslie 屋企發生好多事，所以佢就返工冇精神，所以先出錯㗎咋。咁佢可以直接同我講㗎，唔需要隱瞞啦。總之呢件事咧，佢兩個都有錯。我知佢哋係唔啱，不過佢哋唔會再做㗎啦，你俾次機會佢哋啊。OK， 死罪可免，但係活罪難饒。係啊，佢好似好有義氣咁啊！但係最衰佢把口臭咧。你話 Paul 表哥？你聽過㗎？佢講嗰啲咩雙面人啊，嗰啲咁嘅衰嘢咧，你聽過㗎啦實。你話百變雙面人啊？百變雙面人係 Leslie 最近做嗰套話劇個名嚟㗎，呢度都有㗎。咪就係呢個咯。佢喺戲裏面扮女人，所以 Paul 表哥就玩佢話咩日頭行正碌，夜晚狂野碌。你以為佢話你啊？佢唔係話你啊，我哋講笑咋。嗱，Paul表哥真係冇周圍唱你啊！我有啲咩可以俾佢唱啊？冇，邊有咧？嗬，咪咯。喂！好笑。不過我執埋啲嘢咧，聽朝會搬。唔使啦，夠喎。你間房咁多垃圾嘢又細，無謂嘅，你劈咗佢啦。如果唔等洗嘅啦，咪擺啲落下邊咯。擺落下邊？我唔想人哋話我無良啊，租間士多房俾你住。你嘅意思係即係我可以繼續喺度住啊？我哋唔中意去即刻走。唔係，我中意，唔中意，唔係即係其實即係你叫得我繼續留喺度住，我真係死都唔肯走㗎啦。咁冇數㗎啦嚇。咩冇數啊 ？Sorry 咯。唔好意思，咩 sorry？嗱，你唔好玩嘢啊！咪幫朋友大晒㗎。即係 sorry 講我。你咁做咧，講得好聽啲就係夠義氣啦，講得難聽咧就係戇居。咁其實係幫朋友，冇話幾時係戇居，幾時係夠義氣嘅。你要幫就始終都要幫㗎啦。咁你呢樣嘢又幾值得欣賞嘅？你中意，你都歡喜啊！喂，唱翻埋去。
嗱，莫時幫我而家鄭重話你聽啊，我唔炒你，我唔掟你走咧，就唔代表話即係我哋咧就你明啦？即係咩啊？喂，啊 Tina，等陣先，出啦。間房我嘅。我而家徵用你間房得唔得？出啊！喂，閂門啦喂！嚇，係啊！阿 Sam 啊，呢沓全部都係投訴清潔部㗎。有咁多嘅？我 check 過㗎啦，嗰個時段咧，全部都係琴姐負責嘅。咦？琴姐啊？我都同佢傾過㗎噃。以佢過往嘅表現，佢唔止係嗰啲偷懶啊，或者係乸乸西西嗰啲人嚟㗎喎。係啊，我都見過佢做嘢，佢連廁所啲洗手盤啲罅咧，佢都會有心機咁慢慢省㗎喎。係咪惡作劇咧？特登係針對琴姐一個人嘅。唔會啩？佢人緣咁好，佢成日都會買啲餅仔啊、龍眼翻嚟派俾人嘅，應該就唔會得罪人啦。啲人有冇咁無聊啊？我覺得呢個唔應該當係普通嘅投訴啦。我想深入咁調查呢件係究竟咩事。咁啊，交俾你啦。OK， no problem。做嘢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呢度搞成咁咧，麻煩你落下邊嗰個洗手間啦。你係咪琴姐啊？係。坐。記得。好，唔該。要唔要水啊？汽水啊？茶？唔使啦，唔好客氣啦。頭先廁所嗰度啦。呢封咧係我嘅辭職信。我諗呢封辭職信你收翻埋先啦。因為就算有乜需要咧，呢封信唔係交俾我嘅，係交俾你哋嘅部門主管。哦，我明白，我明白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搞到大家添啫。你好似知道晒發生咩事咁嘅嗬？唉，算啦，我橫掂都辭職噶咯。我查過你記錄，發覺你表現一向都好良好嘅，同埋同同事間嘅關係都好，因為佢哋個個話琴姐好㗎，成日買啲餅啊、啲龍眼啊，咁啊拎翻嚟俾佢食。其實我喺度做真係好開心㗎。嗱，我有手有腳喎，我可以自食其力喎，我真係好開心㗎。咁點解唔做？唉，我估我仔唔係幾想我做呢份工。你個仔點解唔想你做呢份工？我個仔好叻仔嘅，佢係個飛機師嚟嘅。哦，飛機師真係幾叻仔喎，係我哋蘇南嘅飛機師嚟嘅。係啊，所以咧，我諗我喺度做清潔工人咧，咁啊真係有啲失禮佢嗬。我知啦，即係你個仔特登寫好多投訴信啦，搞到周圍垃圾，原因就係想你唔可能繼續喺度做一個清潔工人。你個仔叫咩名啊，琴姐？哎呀，唔好啊，唐生啊，唔好啦，佢真係好辛苦先考到做飛機師㗎，我真係唔想影響佢嘅前途㗎。唐生，你唔好淨。我認得你啊！我去過你個仔畢業典禮。你個仔的確幾叻仔啊，攞到第一銀鷹獎嗬。佢係 Chris 謝立豪係咪啊，謝太？唐生啊，你真係唔好為難佢啊！我真係唔想影響佢啊。唔係，你放心啊，謝太。
我曾經教過你個仔，我係個 instructor。我諗我私底下同佢講，其實我有責任去話一話佢，等佢明白多啲。呢封信你 keep 住先咯，橫掂都 keep 咗咁耐咯，係嘛？Sam 哥，Sam 哥，Sam 哥，喂，我喺阿成去買啤酒啊！咁啱嗰個唔使飛嚇，幾得閒啊？係啊，不過我哋冇偷懶嘅喎，我哋打啲機咧全部同飛機有關嘅。上進度幾高啊！有啲嘢我唔知你哋係有心啊，一係係玩玩下。但係如果有心嘅話，我會對你哋好失望，尤其是你又咩事，Sam 哥？琴姐係你媽咪嚇？係。佢辭咗工啦，如你所願啦嚇。你哋兩個亦都以後唔使幫佢做埋啲無聊嘢啦唔係，Sam 哥，諗你誤會咗啦。其實做咁多無聊嘢都係想佢好啫。我唔覺喎，我同琴姐傾過偈，我發覺你完全冇顧及佢嘅感受。唔係啊，Sam 哥，你唔好嬲。作為一個飛機師，技術、人格、操守同樣係重要。因為我曾經係你哋 instructor，所以我有責任嚟話一話你哋，希望你哋好反省一下。好。做咩啊？問你啊，做咩唔解釋啊？咪係咯，你都唔係咁諗嘅。咪幾好咯，我都係想我媽唔做啫嘛，搞掂啦。點啊？嫌我鬧人未鬧得夠，專登嚟俾我鬧多次。咁你喺鬧人之前有冇諗過成件事嘅經過係點樣咧？即係點啊？我未了解清楚件事，亂咁鬧人，鬧錯咗係咪？咁我問你啊，你話同阿 Chris 個媽傾過偈，咁你同佢傾偈嗰陣時有冇聞到佢身上面有陣味啊？咩味？風濕膏藥味啊！咁點？聽阿 Chris 講啊，佢阿媽後生嘅時候整親條腰骨啊，到而家佢都係陰陰地痛㗎。佢根本都唔適合做啲咁嘅粗重嘢嘅。Chris 所以佢做咁多嘢，唔係因為佢歧視佢做清潔啊，怕佢影衰佢，係因為 Chris 錫佢阿媽啫。係，我哋係過分咗，你可以話我哋無聊㗎，但係你唔可以屈阿 Chris 咁樣對佢阿媽咯，因為我哋全部人都覺得佢有份孝心，我哋先咁樣幫佢啫嘛。OK， 唔該你話我知，我知點做。唔該，阿 Chris 又有 Samuel Tong。OK， 麻煩你等一等。 Thank you。sorry， 可唔可以再提示？阿 Sam 啊，係。阿 Christian 嚟咗喺出面。啊，我再俾你買你好冇？唔該晒，拜拜。坐 Chris， 想同你講翻聲唔好意思，上次喺你屋企嗰度。阿成同你講晒。我冇俾機會去聽你解釋咧，我唔啱。Sam 哥冇咁講啦，其實你都係關心我先醒我啫。我知你識諗㗎，所以陣間你好好同阿琴姐慢慢傾嚇。Sam，係。琴姐嚟咗。OK， 琴姐。唔該。琴姐入嚟坐。唐生。媽。哎呀，唐生啊，你又話唔會影響我仔嘅，你唔好怪我。唔好緊張，聽我講。唔好介意，我真係想你兩母子有個機會坐低慢慢傾啊，好唔好？嚟啊，我轉頭入嚟。坐低先啊媽，坐。你唔好怪阿 Sam 哥啊，佢其實咧係我澳洲 instructor 嚟㗎，佢咁樣做咧都係為我哋好嘅咋。對唔住阿媽，我係你個仔，我唔會覺得你失禮我㗎。其實咧，我係擔心你嘅身體，同埋咧唔想你做太多粗重嘢。我之前做得咁過分，你會唔會嬲我啊？傻仔嚟嘅，阿媽點會嬲你啫？你錫住阿媽，阿媽知㗎嘛？你橫掂我媽咧都打算辭職㗎啦。唔使辭職啊媽。嗱，如果你做得開心嘅話咧，你繼續做咯。不過咧，你要應承我，唔可以夾硬嚟，同埋咧要顧住自己嘅身體，知唔知啊？知啦，阿媽知啦，係阿媽知㗎啦。我哋場都有咯，係啊，琴姐，我諗 OK。我再打咩？點啊？咁快搞掂嘅？係啊，我哋傾掂數啦，唔睬你啊，Sam哥。唔好客氣。應該講聲多謝啊，唐生，你真係一個好好嘅導師啊！你教到我個仔咧又乖又叻。咁都係你由細教佢教得好啫。點啊？
仲有冇諗住辭職啊？唔辭啦，我仔批准我繼續做啊，我唔辭職噶啦，我。係啦係啦，不過咧最緊要嘅最緊要咧就係顧住個身體啊嘛。係啊，瓊姐，身體緊要啊，唔好令佢擔心先得㗎。我頭先同人事部傾過，睇下係咪可以調你去另一啲比較輕巧啲工作嘅崗位嗰度。唔好啦，唔好再麻煩你啦，唐生。唔麻煩㗎，琴姐。人工一樣，工作輕巧好唔好？多謝。喂喂，有咩料啊？係咯，邊個嚟嘅啫？係咪澳洲請翻嚟嘅啫？嚇！你好啊，斯塔。咩啊？快石啊！快啲講啊！賣關子。問下佢咪知咯。OK，咁多位精神啲嚇，同大家介紹呢位咧係金澤泰先生，佢以後咧將會全權負責晒你哋所有嘅 training。Well， 或者應該係話包括埋我嘅 training 在內。大家好，我爸爸係日本人，所以我係姓金澤而唔係姓金嘅。不過你哋可以叫我做 Taylor 嘅。阿 Taylor，介紹下你工作啊。好啊。相信大家都知道，我嘅職位係 Flying Training Manager， 即係話公司所有機師嘅培訓、評核同埋考試都係由我負責嘅。我希望由今日開始可以幫到你哋。有一樣嘢我想提醒你哋 ，Taylor 喺考試嗰方面咧係相當嚴謹㗎。我亦都絕對歡迎大家對我有要求。我認為咁樣，你哋同我先至會有進步。OK， 我諗我都應該功成身退啦。希望你哋以後俾啲心機嚇。係。OK，Taylor 交俾你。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爭取時間，而家我同大家上堂。首先，我想大家記住一點，飛行技術係永無止境嘅。每一次嘅飛行都係一次新嘅挑戰，因為每一次嘅環境、天氣都會有不同。睇翻你兩個以往做 sim 嘅記錄，成績幾好啊！不過你哋好似好耐冇合作過咯喎。係啊。你先啦。Sorry。唔緊要。今日我哋會做 cargo fire 嘅緊急程序。清楚。而家我哋喺咩地方？高度係幾多？斯塔你答。Flight level 315 over Ambon。呢度係中國境內，係用米數嘅。9,600 meters over Ambon。確定係前貨艙起火，而家開始飛機唔可以喺空中停留太耐。Forward cargo fire checklist。Mayday。Solar 112。Solar 112。Solar 112。點解要停晒手？點算，Isaac？救機啦！入嚟啊！坐。對唔住啊，我知道我今日表現得好差。我叫你嚟，唔係想聽你道歉，我係想了解下你嘅狀況，睇下有冇嘢可以幫到你。我冇乜嘢㗎，我諗係唔夠瞓，所以心散咗。我一定唔會有下次㗎啦。如果冇其他嘅嘢，我諗我需要重新評估你。其實睇翻你以往嘅表現，你一直都表現得好好嘅。但係從頭先嚟睇，你嘅水準仲係好唔穩定，咁係唔得嘅。做 sim 嘅時候，仲可以容許你出錯，因為仲有大把挽救嘅餘地。但係當你揸住一架真飛機嘅時候，萬一做錯咗啲嘢，絕對係唔會有第二次機會嘅。我明白。總而言之，理論背得幾熟都冇用，最重要嘅就係實踐嘅時候表現出最高嘅水準。我希望你自己注意下，改善下你嘅集中力。希望嚟緊嘅將來睇到你有進步。我會㗎啦。
咩啊？OK，即刻翻嚟，大家。喂，做咩？我就唔知做咩俾人炒咗。你老豆個老細咪即係 Donald 嘅爹哋？佢冇大鑊。唉，唔講，走先。喂 ，Chris， 你做咩啊？翻屋企走啊？唔係啊。啊？阿爸阿媽，發生咩事啊？誒，阿豪，嗱，仔你翻得嚟啱啊！如果你企喺老豆呢邊咧，你就聽我講，姓萬嗰家唔係好人嚟㗎，唔好同聰少咁 friend 啊！邊度關啲細路事啫？你識乜嘢啊？你試下同阿聰少傾下啦，睇下有冇彎唔使啊，轉。唔使啊！咁係傾啊，都揾阿萬生傾啦。咁老豆喺佢度打工咁多年，冇功都有勞啊，啱唔啱先？咁而家話炒就炒，使乜咁絕啊？有咩好傾啊？我而家揾乜嘢身份嚟同人傾啊？人哋有錢佬嚟㗎，炒你要講理由嘅咩？咁而家你係遲到啊嘛？我遲到嗰10零分鐘啫喎，使唔使咁啊？喂，咁遲到1分鐘都係叫遲到啊，道理喺人哋你有嗰度㗎。冇搞錯啊？你而家真係幫住人啦！嗱，個仔講得啱啊！我喺嗰度做咗咁耐，冇功都有勞啦，使唔使做到咁絕啊？你哋唔好嘈啦！咁而家我揾到份好工啦，阿媽你又唔使愁，老豆你都唔使勞氣啊！你唔好講啊！越講條氣越錯住。咧，你試下啊，揾阿聰少睇下有冇得掹啊！使乜啫？咁老豆唔打東家咪打西家咯，使乜求佢啊？你睇啊！你睇我哋個仔幾有骨氣啊！你做咩啫？婆婆媽媽又要向人又翳又西，你而家為乜啊？你唔好擔心我哋先得㗎。唉，你唔擔心嚇。啊，唔好講啦，唔好講啦，冇事啦，冇事㗎啦。有你喺度撐住你老豆條腰咧，佢條氣係有排錯啊！咩條氣有排錯咧？呢個事實嚟㗎嘛！你又嚟啦！唉，算啦，唉，翻去啦，唉，冇事㗎啦，唔使擔心嚇。咁我走啦，你唔好再嘈啦。阿媽，你有咩打俾我？你做咩掘住我？你自己諗下啦，你因乜嘢事遲到啊？個仔唔知頭唔知路就話撐你㗎咋，仲聲大夾我。發生。你爹哋講緊我好重要電話。我都明白，我知道你哋做嘢有規矩。不過我哋同你銀行合作咁多年，一向都好愉快嘅。而家將個數期褪後少少都做唔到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唔阻你。我哋再約個時間食飯再傾，係咁。點啊，文生？恒信嗰邊做乜傾？你知要老闆脾氣㗎啦。唔得，宇宙同佢傾多次，你諗辦法聯絡佢。如果唔係，銀行嗰邊有問題，我哋跟住落嚟嗰個大波就企晒喺度。下次點做啊？當落嚟咗。點啊？我嚟就想知點解你炒海叔。我跟咗你咁耐，我唔得閒同你講阿海嘅事。頭先你冇聽我講電話咩？我同銀行合作咁多年啊，俾咗咁多錢佢賺，俾錢佢賺啊！而家到頭來佢咁對我，根本唔關事，一樣還一樣。我講阿海叔啊，我而家唔得閒同你講阿海嘅問題。Donald啊，阿海係有錯㗎，佢遲到啊，令到公司損失咗單成千萬嘅生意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遲到唔係第一次㗎，萬生炒佢絕對有理由㗎。做生意係講錢講利益，冇人情講嘅。我而家唔係要你明，我要你知，我好唔得閒。陳生，我頭痛啊！麻煩你同我攞兩粒藥丸咁。Donald，我哋出去先。我走啦。Kiss 啊，你一陣間諗住點啊？有冇屌？哦，係咯，兄弟嚟㗎嘛，冇事㗎嗬。係咯係，一人少句咪得啦嗬。最緊要大家冷靜啲啊！多樂，我煲咗糖水啊，你入嚟廚房，我滗俾你啊。好啊。如果你有嘢想講嚟講。誒，咁喺啲有錢人面前講係有用嘅咩？
好。唐奕峰，你咪走啊！你仲想點啊？我都未鬧夠你。而家咪企定定俾你鬧咯。佢撐得唔行？撐得行都係因為你哋真係好朋友啫，你哋兩個都好珍惜呢段友誼㗎。不過我唔知佢點諗咧。又話同佢由細玩到大，你會唔知佢點諗？其實除咗 Chris 之外，仲有我啦、阿 Roy 同 Isaac， 我哋都係你嘅好朋友嚟㗎，係咪？嗯。見到你兩個搞成咁，都唔知點算好啊！尤其是你啊，原來你為咗 Chris 同你爹哋撐過嚟，仲俾佢省咗大餐添，做咩你頭先唔講啊？呢啲嘢講個老土啦。係咧？點解你會知㗎？你得 uncle 嚟過咯。我話咗阿 Roy 同 Isaac 佢哋㗎啦，都未了解成件事就鬧你，真係唔啱啊！其實講唔講啊，我都會俾爹哋鬧㗎啦。但係起碼證明你哋係好兄弟啊嘛。不過你又慘啲，淨係得一把口。Sita， 你對我真係好，有你就夠啦。Sita， 我好大隻蚊喎！哇，呢度咁多蚊嘅，我哋都係走啊！喂，Sita， 媽，李豪，做咩又翻嚟嘅？我今晚翻嚟瞓。同阿鐘少嗌交啊？話俾你聽啊，呢啲正式係有其父必有其子嘅，都唔知點解咁多人喺度係咁 friend 嘅。你啊，你快啲講出嚟啊你！做乜嘢啫？唉，其實今次咧，我都有啲唔啱。係你自己唔啱在先㗎。係啦，你又叫我講，你又爭住嚟講，不如你講。嘈啦，做咩事啊？
今次遲到咧係因為我再買少少嘢。你買啲乜嘢咁緊要啊？6合彩啊！6合彩都唔係第一次㗎，如果唔係萬山都唔會咁絕嘅。唔係第一次嘅萬山就唔算絕啦。翻嚟啦 ，Chris， 我整咗沙律啦，仲叫埋 pizza， 陣間我哋大家一齊開開心心食一餐啦。包我頭咋？唔係嘅，唔想你同 Donald 變咗咗嘛。我老豆講咗俾我聽啦，原來佢唔啱先，真係失禮。即係冇嘢啦嗬，咁咪好啦。好啦，咁我入去整埋啲嘢先。冇事啦，冇嘢。你真係冇事啦。不過你同 Donald 咧，我都放心嘅。有咩唔放心？睇下呢張嘢咧，我喺出邊執到㗎，我肯定係斯提房飛出嚟嘅。Donald， 你翻嚟啦？你同 Chris 而家冇嘢啦，嗬？冇嘢嚇，冇嘢㗎啦，由細玩到大，轉頭冇事㗎。咪係。好嘢。係你整沙律啊？係啊，叫埋 pizza 添㗎啦。Isaac 做緊咩咧？叫埋佢落嚟啊！一陣我哋上去揾佢咪得咯。係啦係啦。你兩個搞咩啊？喂 Chris， 你同 Donald 冇嘢啦嘛？而家係輪到你同 Donald 有嘢咯。講咩啊？等你自己睇啦。係獅頭綁飛出嚟㗎。競技場如同宏大佈景，可惜我未盡情，無能為力高興。航空公司要求旅客喺40分鐘之前登機，其實係確保飛行人員同民航人員有充足嘅時間做起飛前嘅準備工作，例如點算旅客嘅人數、行李嘅件數，同埋確保載重係冇超出標準。另外，航空公司嘅服務員要核對旅客嘅登機證同埋點算人數。當旅客登機之後，空中服務員就會向佢哋講解有關注意嘅事項，解釋機上面嘅設施同埋使用方法。而搬運隊又要將貨物同埋行李搬入機艙，所以喺40分鐘裡面，機組人員真係好忙碌㗎。